歡迎大家入嚟錦繡花園揾我吹到睇樓。咁呢一間屋咧，今次放賣嘅咧就係一間實用面積840尺，3房有2個洗手間，而且咧仲可以泊到2部車，花園都幾企理嘅。咁一齊入嚟參觀下。錦繡花園呢一度咧，我哋喺門口可以泊1架車之外咧，呢一個設計咧，佢嘅戶型係有一個車房嘅。咁車房上蓋咧就係一個平台嚟嘅。業主咧做咗一個硬頂嘅棚咧，咁翻屋企嘅時候，就算落雨都唔需要擔心啦。好啦，我哋入嚟咧正門開始睇下呢一間屋。呢一個咧係直嘅樓梯，樓底都上寸高㗎。客飯廳咧都係好分明嘅。咁而呢一個裝修設計咧都係簡約風。最中意呢一間屋咧就係有對流窗嘅。間屋咧普遍上嘅光線都好充足嘅。旁邊咧有一個原裝嘅洗手間，咁業主咧係加設咗呢一個浴缸，可以俾工人姐姐啦，又或者家庭成員多嘅時候可以喺呢度沖埋涼。轉個彎過嚟咧，就會睇到原裝呢一個1138建築面積嘅屋咧，佢個廚房咧係比較闊落啦，樓底又高啦。而呢一個戶型咧，佢後大花園，光猛啦，四正嘅。咁亦都做咗個硬頂嘅棚，一半啦，咁啊另一半就可以曬衫曬被啦，留翻個花園可以燒下嘢食。好，我哋10級移上嚟睇下樓上嘅睡房區，同埋佢有一個大平台嘅。呢個大平台咧，你可以擺洗衣機啦、晾衫啦。有一部分係冇用到硬頂，所以咧都係好光線充足嘅。總共有3間房。我哋而家睇嘅呢一間咧係細房，係另一間嘅細房，2個小朋友都可以獨立空間。到呢一個主人房啦，絕對係可以3邊落床㗎。業主仲響牆身咧做咗一個入牆嘅衣櫃同埋裝飾櫃添。上層呢度咧亦都設有浴室㗎。響上面睡房區呢一層咧，業主亦都做咗一個閣樓啊，可以擺放雜物啦，有抽風嘅設備，間隔方正實用、咁光猛對流窗嘅一間屋，歡迎預約揾我吹到睇樓啦！